Snap 好似好少入呢一類型嘅 top，佢係一件畫毛布料嘅 top 啦。佢有啲似衞衣類型咁樣嘅，咁但係咧佢就做咗個領啦，咁係可以反領或者企領。反領就見到佢撞咗另一隻布料啦，咁呢個係深啡色嘅類似風褸質地嘅布料嚟嘅。如果企領嘅話咧，咁就係佢原身嘅點點波點布啦，咁就可以凍嘅時候可以扣晒佢啦。做咗呢個衞衣插袋，手袖都做咗個束橡筋嘅。咁三腳咧就做咗個 stopper 啦，我而家就束咗隻腳嘅，咁因為我想露個 layering 出嚟啦。如果唔束腳咧，咁佢就會係一個闊闊地嘅三腳嚟嘅，咁就長啲啦。如果唔束腳，佢就係見到佢係會闊咗嘅。佢呢個 size 咧都做得幾大嘅，仲有好多位嘅，同埋個手袖咧都做得幾長嘅。咁我就襯咗呢個杏色嘅半透裙腳裙啦，係一個大地色嘅色通。呢件衫咧好暖嘅，即係好似一件畫毛嘅外套咁樣咯，但係只不過佢變咗一件 top 啦。我去旅行啊，去啲凍啲嘅地方啊，韓國、日本嗰啲咧，我覺得都幾需要有一件呢啲保暖嘅 top。如果入到室內地方好熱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好方便咁除咗呢度嘅，因為佢係好容易除啦，做到個領口好大啦。所以我都會自留一件咯。佢仲有另一隻色嘅，我要考慮下留邊隻色好，因為啡色原來着上身都幾好睇。